大家好，事關喺呢個奇趣天地買咗呢個緊鬼嘅模型啊，係啦。咁我呢條片冇乜點講嘅嘢㗎啦，純粹就係大家陪我砌完呢盒佢，跟住大家一齊讚頌下砌完出嚟好靚咁就算啦，就係咁。我哋做嘢。好，咁呢度都講少少啦，呢條片都有少少內容啦，唔多啦。係啦，呢度有3塊，係啦，呢度主要就係佢個塊面有貼紙，係完噶啦，跟住就說明書，幾好。佢好似有得隻手喐，同埋有得揀伸唔伸條脷出嚟。好，開砌。原來咧佢砌之前咧要決定好你想要佢擺咩表情。好，根據我老婆嘅意見，我哋最後揀呢個 A。咁我哋就跟 A 嗰個砌，同埋同大家分享一段故，就係當日喺福岡，我哋都嘗試揾我嘗試揾呢一個緊櫃啦。佢成辣寵物小精靈全部都有咁滯，衣背啊嗰啲乜 Q 都齊，跟住就係緊櫃冇，跟住所以今次見到緊櫃我就二話不說咁買咗。喂，呢套嘢咧，嗰啲連接位咧，即係好鬆啊！你睇下呢啲無啦啦咁樣揈下揈下，就自己跌咗落嚟。即係都好事嚟嘅，即係等佢嗰個接口個位冇咁易有太多嘅嗰啲碎咧留低咗。可以揀佢個眼神係點喎？即係有3個選擇，可以係就咁，好似個盒上邊咁樣；一係咧就望左邊，一係就望右邊。唉，我哋跟個盒嗰個啦，望正前方啊，唔好咁眼超超咁望幾兩邊。因為黐咗呢個胎我想轉，唔想在意呢個咧，就直接咧 keep 咗張貼紙咧，就將呢個黐上面，咁就可以冚住佢。個主體搞掂啦，跟住而家就整啲手腳，等我哋搞掂佢啲手足啊！搞掂，所以咁樣佢就可以喐到啦。咁咧？一定佢就可以咁樣喐啦，耶！好，下隻。係。好，得嘛？隻手都搞掂。呢度隻腳啦，好，佢嘅第一隻腳搞掂。個步驟大功告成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次呢隻緊鬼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剩低嗰個表情咧，我覺得都要
整埋出嚟備用咁樣，就整好再擺翻喺個盒度，睇下我哋攞嚟再整，即係攞嚟換都可以啊嘛。哦，佢新嚟嗰個分別咧係呢嚿定係呢嚿，咁所以棚牙係一樣嘅喎。OK， 幾好，幾貼心。因為我啱啱發現咧，佢兩條脷都好啦，either one啦，佢都係要佢換咗呢個頭，跟住伸入去。咁一係咧，我哋試下而家佢咁攞起成個，嗱係啦，都 OK 方便嘅，即係將成個咁樣攞起啦，然後我哋對翻入去。佢都唔係話真係超級實嘅，所以係都預咗你少少換㗎啦。咁呢個咧，老實講，我覺得就 set 佢 weak 嘅。如果你係咁樣，係啦。如果咧攤翻出嚟，呢一個咧就有啲 feel 嘅，係就係咁啦。咁啊，最後咧，首先我擺翻去做我哋想要嘅嗰個樣先，我哋整呢個樣，佢呢個笑住嘅樣幾好。同埋咧，最後點綴翻咧就係個貼紙啊，幫佢黐翻腳板，咁就冇咁多呢啲咁樣嘅痕跡出現，係啦，貼得少少碎，但係都 OK 啦，就咁啦。得啦，好，咁今次呢個就係我哋一齊去砌呢一隻緊鬼嘅 Pokemon 模型啊，係啦，我覺得幾廿蚊嚟講，你諗下又有得咁樣喐，呢啲位又喐得嘅，又可以轉又成咁樣，然後前面又可以轉表情咁啊，咁成個 quality 真係做得算係咁，係咁啊，睇下遲下會唔會又睇中邊一隻，我哋再諗諗會唔會再買呢個系列。不過緊鬼咧冇計，就比較中意佢，咁所以就如果有卡比獸可能會令我心動，百變怪都可能諗一諗，其他就暫時未係咁有愛住，係啦，咁咪再睇啦。或者 like share subscribe 個 channel follow 我哋 IG 啦。係喎，爭啲唔記得呢條片有冇抽獎，諗諗。好，咁啊頭先揾咗一揾咧。就今條片係有抽獎嘅，係啦，咁啊適逢呢條片又係 Pokemon 啦，咁啊另外嚟緊又係呢個 Pokemon 30週年啦，係啦，咁我哋今次抽嘅咧係呢個 Pokemon 30週年嘅貼紙，係啦，咁其實咧如果大家有留意到咧，或者今晚 Colo 成日都揾過我哋啊，可能之前交收過咁樣咧，都知其實我哋之前都會 keep 住去放售一啲即係呢啲邊晒 label 嘅貼紙啦。咁嚟緊都會，我之前執過一次啊，係我將全部落晒架，咁我再重新點過貨，然後就會重新上過晒架咁樣。咁所以大家如果對呢啲貼紙有興趣嘅，一嚟就參加我哋今次嘅抽獎啦，咁二嚟咧都睇下，希望大家可以去 Carousell 啊，或者 even 有時咁樣見到我哋 IG 有 post 嘅話，都可以 DM 我哋話有興趣，咁我哋再安排交抽咁樣。就係咁，咁啊當然啦，抽獎嘅詳情咧都係交俾剪片哥去講噶啦，就係、所以拍片嘅我就係咁不負責任 anyway 啦，好就係咁，拜拜。